望上天多讚頌。若權力倚重，世上誰亦會心動。迎風不怕路途崎嶇作弄，名譽在天上流動。道別才遇上，伴隨着思鄉，路遙別方將寄望天上。日夜尋路向，正如大海中找到鏗鏘，直到天亮。多少風雨上，亦自強，得不到拍掌聲覓真相。浩劫已盟約在照亮，日月歸於心，那路向尋覓到會有支響。大師，我哋上家嘅祖墳到底有咩缺點啊？大掌櫃，你哋上家呢一片山墳咧，就叫做鳳凰三點頭。山咧就係好山，水又好水，所以常老先生可以開到一間顯赫有名嘅鏢局。不過有一件事，我一定要同你講。係，請講，請講。所謂鳳凰三點頭，每一點頭代表一代，三點頭即係三代啦。由令翁起計，上家嘅祖業去到你個仔，即係第三代，就會開始沒落噶啦。大師，有冇辦法可以補救？唉，所謂富不過三代，天意難違啊！天意難違？天意！我上正堂一向做事，只相信係人為，事在人為。阿文，你信唔信風水？唔信。不過頭先堪如師講嘅富不過三代，又真係挺有意思噃。你諗下，上一代我哋阿爹創業艱難，直頭係開天闢地啦。到咗你呢一代，守業更加艱難，每日都要刀鋒口過日子，當然要頂風頂雨啦，係咪？到咗第三代，即係阿忠嗰一代，好啦。可以坐享江山，食夜飯着乸衣，捱又唔使捱。但係叫佢出去頂風頂雨，撐住咁大間鏢局，你估得唔得咧？阿二哥，唉，我知道阿忠呢個仔實在太唔長進。必要時，我將條大鎖匙交俾阿孝，實行廢長立樹。千萬不可，千萬不可！廢長立樹啊，亂之始也。到頭來，你咪搞到佢兄弟益長。搞到間鏢局立立亂，我都知道咁樣唔係咁好噶啦，搞得唔好，趁人都變仇人。咁又係啊！等我考慮下，頭啲赤啊！考慮。去嗰邊排隊面試。下一個叫咩名？李長鳳。去嗰邊排隊面試啊！我想問今日會考啲咩㗎？會考啲體能同埋武功。喂，你咪唔知啊嘛？做得鏢師，少少體能梗要有㗎啦。過去啦。哦，下一個啦。到你啦！哦。開始。下一組。收手！我話知。今日只有考女標試啊？係啊，幾百人嚟考，得嘅又嚟，唔得嘅都嚟。
阿志，你做咩30萬，瘦啲嗰個一定要請，其他嗰啲你決定。嚇？哇，唔係嘛？唔得嘅都要我請？好痛啊！忍住啦，唔大力啊，啲魚唔散㗎。我打咗個乞嗤啫嘛，就攞出條頸啦。你唔使呃我啦，你方你唔係又上山斬柴咩？睇下曬到個面都黑濛濛，仲想講大話？誒得啦，唔該晒你大嬸。嗱，呢個有啲大力魚，一日食2粒，哦可以去魚行血㗎。哦，翻去咧就買幾錢田七煲瘦肉油。幾錢田七煲瘦肉？係。好，唔該晒。誒，你前2日啦，整親手幫襯我，我今日收你平啲。點係啊？嗱，以後上落小心啲啊！嚇，我唔想下下就見到你啊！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走先啦，再見。你實好開心㗎。娘親，娘親收檔啦。等我嚟幫手。點啊？今日生意好唔好啊？好貴，攞成大半日魚啊！收尾先有2個客啫嘛。老婆啊，你遲啲咧可能唔使開檔，搞你日細輪咁辛苦啦。係啊，我考到入會有標局做標師啦，每個月有月薪不特止，每次出標仲有花紅添喎，做到老啊，仲有養娘啊。咁娘親你又唔係唔使咁辛苦，日曬雨淋，可以喺屋企享下清福咯。阿爹好。梗係啦。娘親啊，我買一件布衣送俾你啊，你睇下中唔中意？你睇個女幾有你心啊！一揾到份好工，即刻去古衣鋪買套衫送俾你啦。仲有啊，今日市集拖一隻黃牛，我買咗幾斤翻嚟紅燒啊，你試下淋唔淋啊？個古衣買幾多錢啊50文錢。咁啲肉買幾錢啊30文錢。哇！大嗱嗱成80文錢，我呢副賤骨頭嚟㗎，唔食得咁好，唔着得咁靚啊！呢2個大富貴，要食就自己食到夠，要着就自己着到夠。娘親啊，而家環境唔好，生意差，我做咗成日生意先賺得幾文錢，的咁多嚇，你哋攞錢嚟嘥，呢件衫我唔要啊！嘿，個女啱啱考到做女標師，特登買咗嚟孝敬你，你唔戥佢高興不特止，仲係咁鬧，唔通我錢住響你眼度真係咁大啊？係，我眼裏邊淨係睇到錢，我唔理你做咩工有幾叻啊，我淨係知道每個錢邊可有血有汗㗎，一個崩都唔嘥得。好好一件事，俾你嘈兩嘈，嘈到我晒，我真係唔明白，你為咗你小事一日嘈到黑，你到底想點？點先可以氹到你開心？疑犯秋大人話要專程向大掌櫃你報喜喎。哦，唔通係余大人？大掌櫃，余大人，咩嘢事要勞駕大人你嚟寒舍啊？本官特意嚟同你報喜嘅。哦，咩事咧？幾個月前你咪捐咗筆軍餉俾朝廷嘅，我收到消息，朝廷方面好高興，會賜你記名總兵從5品嘅名銜。另外，恭親王亦會親筆提一個牌匾送嚟，恭喜晒！係，多謝多謝。呢個係恭親王嘅墨寶，二哥你真係與有榮焉啊！真係估唔到朝廷送個牌匾俾我哋上家，我上征堂總算能夠光宗耀祖啦！今次我哋上家得到朝廷冊封，我都算對得住祖宗。我啊打算請晒各方朋友一齊慶祝。第1日請官，第2日請商賈，第3日請晒同行同埋鏢局裏邊嘅手足，請埋第4日。第4日嘅菜式咧要上等添，我想請埋成班綠林朋友。啱啊！
我哋標局食嘅係四方飯，擺酒請客，如果唔請江湖朋友，實在講唔過去。大哥，你咁同我預備4萬兩銀票。 4萬兩啊？做咩？哦，請客冇問題，不過攞埋4萬兩，咁帳房空㗎啦。而家帳房嗰4萬兩，本來係要還欠銀行筆數嘅，如果用咗去，恐怕一時難以周轉啊！我哋標局做事向來都照行規㗎啦，每次標我都收足標銀㗎，咁帳房應該儲備充足㗎，點會仲要欠銀號債啊？係就係，標局係有好多儲備。 但係大部分嘅儲備都借咗出去，結果標局反而唔夠錢，咪向銀行借錢周轉咯。借咗俾邊個啊？欠單咧？咁多人爭我哋錢，結果搞到我哋而家反而爭銀行債，呢個係咩道理啊？我唔理，而家標局要用錢，阿志。 呢件事交俾你負責，欠債還錢係天公地道。我要你10日之內追翻啲錢翻嚟，我唔理係公抑或私，抑或親抑或疏，就算係玉皇大帝，一律要還。每次最難做嘅事係揾你嚟做嘅。呢啲咪就係叫做燙手芋頭咯，係人掂過啊，都耍手擰頭啊！三叔啊，不如你幫阿志諗條橋，推咗呢件差事啦。我？ 手背係肉，手板係肉，好為難嘅。等阿志自己決定啦。況且，我約咗人啊，時鐘啊，見過未啊？哦，遲啲再講嚇，遲啲再講。呢個三叔啊，有親事啊，第一時間走咗去。佢唔肯講，阿志我幫你講。你仲睇乜鬼啫？呢件事你辦唔嚟㗎，你只係常家嘅樣子咋，冇人會賣你帳㗎。三掌櫃。 大掌櫃，我通知你㗎，佢有個住喺湖南嘅朋友患咗急病，要即刻出門去探佢。啊，仲有，佢仲話標局嘅事務大小咧，都交由你同埋二掌櫃去處理喎。阿爹突然要出門，唔係啦，我哋而家即刻去揾佢。無論如何推咗呢件差事，行啦，阿志，行啦。爹，阿爹，阿志有説話想同你講。 有咩事啊？志，爹，我想同你講關於追債嗰件事，你放心，我會盡力而為。好，起橋。你以為你做得嚟咩？簡直痴人說夢！你要追飽佢啦，算我幫你唔到啊！喂，楊堅啊，四掌櫃今晚請我哋出嚟食晚飯，究竟係咩原因呢？ 嚟到咪知咯。啲四掌櫃嚟咯喎！四掌櫃，大家自己人不必多禮啦嚇，坐，人齊啦係嘛？喂，小姨可以起菜。係，坐四掌櫃。喂，坐。哇！係啦，四掌櫃。嚇，因咩今日咁高興請晒兄弟出嚟食飯噶嘛？哦。 咪阿大掌櫃咯，佢話我咧就成個黑面神咁樣，就唔係好識同班兄弟相處。咁我今日咧諗住喺度咧就擺翻幾圍嚇，咁啊諗住同大家聯誼下，咁啊順便可以增進下彼此之間嘅感情啦。咁咪要啦！既然係咁嚟，咁多位，我哋記四掌櫃一杯嚟。嗱，有啲咩唔夠嘅自己叫啊，唔好同我客氣。好。 喂，田馬騮，你咪掛住淨係食雞先得㗎，嚟飲杯。楊堅，好，嚟阿輝，嚟，自己嚟。嚟飲杯。係喎，田馬騮，我聽講你最近娶咗個妾侍，才貌雙全嘅喎，幾時帶出嚟俾我哋班兄弟見下先？呢啲咁嘅庸脂俗粉，點敢帶出嚟俾阿四掌櫃你睇啊？唔係啊，佢怕你睇蝕啊！真係，佢位新娘子樣貌何止靚啊，啲皮膚仲白裏透。你又知嘅？喂，楊堅，你又唔好羨慕人。嗱，你而家有妻有妾，我仲聽聞你最近喺城郊買一笪地起大屋喎。講到最風光嘅，都非你莫屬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係嘛？喂，你要講風光，我拍馬都追唔上東哥啊！
係啊，你講得啱啊，峰哥。係四掌櫃。我知道你好似啱啱生咗個仔，最近仲擺20幾圍滿月酒，但係你冇請我喎。哎呀，四掌櫃你忙啊嘛，我多謝四掌櫃，飲醉。恭喜晒，恭喜晒，多謝。真係開心。不過只可惜，今日大掌櫃唔喺度。如果唔係佢見到你哋而家個個都生活得咁好，佢一定老懷安慰，肯定佢笑到見牙唔見眼嘅。不過講真啦，我哋能夠豐衣足食，都係全靠大掌櫃咁多年嘅提攜同埋照顧。若然唔係，邊有咁風光？你哋係咪？咁就係啊！大掌櫃係真係對我哋恩重如山，猶如再生父母啊！大哥係咪啊？講得好啊，講得好。其實咧，大家能夠加入會友標局咧，亦都係大家嘅福氣嚟。大掌櫃對我哋真係好好，從來都唔同我哋計較嘅，亦都唔會吝嗇一分一毫，係嘛？我最近咧喺呢個帳房咧翻查翻啲舊帳，又俾我揾到幾張欠單咧，好有趣嘅，大家過嚟睇下嚟。係啦，嗱，睇下，嗱呢張，大家睇下呢張欠單，立據日期咧嗱就7年前嘅，但係咧欠款人咧喺呢7年內咧1文錢都未還過俾我哋。咁搞錯啊！7年都未還過錢，咪住，7年其實唔算得係咩㗎，但有張仲離譜嘅，睇睇先。啊，嗱呢張，大家睇睇，立據日期咧就係先帝咸豐22年，而家係咩年號？同治2年，同治2年啦，前後12年，欠債人一樣係1文錢都未還過俾我。哇！豈有此理！究竟邊個爭標局咁多年錢？係咪你？快，唔使問啦，嗰個欠債人咧死咗㗎啦。人都死埋啊！咁即係揾鬼追啦！係咪好笑？但係咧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，即係類似呢啲咁樣嘅欠單咧，喺我哋帳篷裏邊啊，大話200幾300張。你可想而知，我哋大掌櫃對我哋幾好啊！佢從來都冇提過，原來咁多人爭標局錢嘅。其實大掌櫃啦，對我哋真係恩重如山，我哋都係時候應該要報恩啦，係嘛？正所謂鐵血同當，衣食同享。我本身啦冇爭標局錢，但我都要還人情債㗎。所以今日啦，我喺度好希望在座咁多位，邊一位係爭標局錢嘅，麻煩你哋盡快將欠債清還。我唔怕老實同大家講，而家標局咧欠落銀號幾萬兩銀，係急需要錢嚟周轉。如果大掌櫃唔係迫於無奈，佢唔會叫我嚟追翻啲欠款。所以好希望在座咁多位，邊一位爭落標局錢嘅，請於10日內速速清還。到時我上次再喺度擺翻幾圍，再同大家飲個暢快，好唔好？阿四掌櫃啊，得10日時間，我哋邊有咁多時間籌錢啊？喂，四掌櫃啊，咁10日之期係大掌櫃定啊，定因為你講㗎？鐵馬騮有心還錢又何須10日啊？三掌櫃，二哥，阿芝，我都有爭標局錢嘅，呢度350兩，我即刻還俾你。好，各位手足，欠債還錢，天公地道，有借有還，先至係上等人。四掌櫃叫大家10日之內清還，大家就一定要還，1日都唔可以遲，1文錢都唔可以少。麻煩咁多位兄弟幫忙，我同大掌櫃無言感激。阿芝，過嚟。大哥，過嚟。大嫂，成班人等你食飯，坐。大哥，今日有冇啲咩喜慶事？做咩咁好叫我食飯？哦，阿老爺出咗門啊嘛，咁阿孝又唔黐家嘅，
阿二娘話覺得寂寞，咪叫我哋過嚟陪佢食飯咯，係嘛？哦，係啊，係啊，誒阿芝啊，我哋知道咧，你為標局追債咁啊頻頻撲撲，我啊特登燉定一圓體俾你啊，補下腳㗎，落足心機㗎啦，你要試啊！係啊，大家姓上㗎嘛，一定要同心同德啊！如果有咩事發生咧，最緊要點啊？大家窗口一致對外。係啦。大哥，你想講咩？阿芝，你勒令啲標師10日內還錢咧，大哥一定支持你嘅。嗰班咩啊？嗰班外姓人嚟㗎嘛，係嘛？點解會借錢唔還啫？但係自家姓上㗎啦喎，你識點做㗎啦？我唔識。阿爹明我追收欠債，要一視同仁，冇分咩同姓外姓人，就算玉皇大帝嚟到一樣冇面俾。咁啦，你不如寬限佢哋多幾日。唔得，限期10日，冇人可以例外。而家咁算點啊？嚇，咁又唔得，咁又唔得，你即係全心同我過唔去啫。係阿芝啊，我哎呀都係你二娘啊，你係咪咁不孝㗎？隨得你哋點講都好啦。總之錢一定要喺限期之內還清。仲有，我最近翻查過啲舊帳，大哥，你樂長嗰間古玩鋪過去3年一直託我哋標局運貨，但係從來冇找過數。仲有二娘，你外家嗰間綢緞莊都係一樣冇找過數㗎。麻煩兩位通知佢哋一聲，喺限期10日之內將所有欠債還清。如果佢哋唔還嘅，我會親自上門追。辛苦你。你企喺度，死嘢仔，恃住有阿爹撐你，係嘛？任意妄為，你想點就點啊！嚇！死嘢仔！點啊？而家點啊，大官？係啊，佢不單止追我，仲追埋我外家啊！嗱，你係長房啊，你要為二娘作主㗎。我外家冇錢，得個殼㗎啫。你冇錢咪叫佢哋搬咯。估唔到佢咁決絕，連親人都冇情講嘅。閘住啊！個死嘢仔執翻嚟嘅啫，鬼同佢有親啊！喂，咁家陣究竟還錢定唔還㗎？我還佢條命啊！還做仔使阿爹錢天經地義嘅，使還嘅咩？仲有啊，你叫樂長啊，一個仙都冇還啊！嗱，大官，我睇你個頭㗎咋，我都唔還啊！梗係啦，仲有啊，我仲要叫埋全標局上上下下一個二個都冇還錢，邊個還錢真係同我過唔去？我睇個死嘢仔落得個咩河？你哋籌斷莊呢3年嚟不斷託標局運貨，但係從來冇找過數。合同在此，10日限期，速速清還。如果你唔還嘅，我就報官，請官府嚟查封你間古玩鋪。開門！開門啊！咩事做到拆天啊？我找個死嘢仔晦氣啊！開門！喺房度去追債啊？咩事啫？個死嘢仔啊，竟然叫官府查封我樂長嗰間鋪啊！大家心知肚明㗎啦，我樂長間鋪咪我老婆打本俾佢開嘅，我老婆啲錢咪即係我啲錢，即係分明同我作對啫。我唔找佢費，我真係世係假啊！唉，阿芝又係嘅，所謂萬事以和為貴啊嘛。走標呢行人心係最重要㗎。咪咯，依家咁嚟追債，搞到親戚又唔高興，啲伙計怨聲載道。咪咯。唉，雖然欠債還錢天公地道，但係冇理由10日之內要人還清㗎。咪咯，攤開嚟還一樣嘅啫嘛。咪咯，攤開嚟還咪一樣咯。大伯，你真係提醒咗我，攤開嚟還咪一樣咯。上次係4掌櫃，今次係輪到2掌櫃請客，咩解救啊？喂，會唔會為咗追債嘅事啊？唔係啊！得啦，大家咁多年賓主，使乜客氣啊？你坐，全部坐嚇，飲酒。夫啊，入廚房吩咐整啲靚啲嘅酒菜出嚟，唔好失禮人嚇。好啊，仔夫。好，大家都到齊啦嚇。嗱，今日約大家出嚟咧，就聚一聚舊，咁啊順便傾下心底話嘅。聽講最近大家士氣好低落喎，嚇。嗱，大家有咩唔順心嘅，即管同我講。唉，大家咪為咗4掌櫃追債嘅事咯。係咯，得10日，邊度夠時間籌咁多銀兩至得㗎？係咯，10日點還啫？我哋真係無能為力㗎，最好係真係體諒下我哋啊！大家稍安毋躁，稍安毋躁。
嗱，欠債還錢確係天經地義嘅。不過咁幾日時間要大家還債，又真係強人所難啊！嗱咁，我大膽啲喺度揸個主意好冇？大家分3年攤還，有冇問題？咩你啊？好似冇請你嘅喎。大哥，我都係咁啱喺附近路過，我知你宴請晒所有標師，所以特登上嚟同你打個招呼啫。二掌櫃啊，咁啱4掌櫃嚟咗啦，咁剛才嘅方案就麻煩你通傳一聲啦。好，下次剛才我同大家商議好。大哥你唔使講啦，我頭先喺門口聽到晒。3年絕對冇可能。啊！而家10日限期已經過咗3日，你哋得返7日時間。呢一個係大掌櫃臨行前吩咐落嘅，無論邊一個人都好，都唔可以改變。4掌櫃啊，7日時間，我哋班兄弟真係無能為力㗎。嗱咁啦，你通融下，半年。係咯，半年。大大家唔使再講啦。總之7日就係7日，告辭。知。要大家還債係嘛？好，冇問題。不過你先還我哋上家呢筆債先啊！我爹執你翻嚟養嘅，供書教學20幾年米飯錢，你一次過清還嘅，我哋即刻還債。係啊，你咁巴閉，還啦！我而家做緊每一件事，已經係還緊俾上家。喂，4掌櫃啊，我哋大家食埋標谷同一碗飯嘅，你又何必咄咄逼人呢？係咯，你都無謂逼死我哋成班兄弟㗎。你唔使喺度狐假虎威啊！我哋一個二個唔驚你㗎。總之你哋唔需要再講咁多，剩翻7日。7日點夠啊？真係講唔切㗎嘛！唔使驚佢嘅，萬大事有自己負響樹。放心，我只係想同大家講下道理。喺蘇杭一帶，只要有路，就有我哋會有標局嘅標車同標旗，而大家亦都以作為會有標局嘅標師為榮。但係今日，標局遇到一個好大嘅難題，如果搞唔好嘅話，3年、5年，頂多7年，一定會冧。你唔好喺度危言聳聽。我哋標局咁好生意，幾時得嚟冧啊？係啊，標局嘅生意又好好啊，係在大部分都係白做㗎啦。有啲人啊，恃住自己有啲裙帶關係，做完生意之後又唔找數，最離譜嘅係連訂都唔落。點啊？而家大掌櫃對你哋好差咩？有陰糧，有養糧，仲有啊，差啲連你哋屋企人都照顧埋一份。但係點解你哋唔知足㗎？係都要向標局借錢，借人錢又唔還。就算標局係一座銀山，係一座金礦，你哋東為一忽，西為一忽，遲早乜嘢都冇得剩㗎啫嘛。
只要你哋肯還錢，你哋鬧我，你哋揾嘢掟我，就算你哋要我跪喺地下扮豬扮狗，又有乜所謂啫？只要你哋肯還錢就得啦。記住，仲有7日，拜託晒。二掌櫃啊，4掌櫃而家咁想點啫？得啦，唔使理佢啦。二掌櫃，但係4掌櫃話而家標局嘅情況，啲苦肉計嚟啫嘛，信佢你咪蝕底咯。你咁話，分3年玩？嚇！今日成績幾好喎。有啲標師咧，真係冇能力還錢。係。我今日去趙老標師屋企。哦，你講趙忠元老標師啊？我聽聞佢呢2年抱病在身，我諗佢家境都唔係幾好啦。冇錯，趙老標師身患惡疾，為咗醫病先爭落標局咁多錢，但可惜啦，藥石無靈。頭先我見嘅時候，個肚大到好似生股象咁樣，我諗佢咪有心大腸。咁你俾佢張驗單我。大債主，追債追成點啊？加加埋埋都1成到啦。唔係啊嘛？你同全標嗰個人作對，追得1成呀？咁樣唔係辦法喎。不如請教我哋嗰位智多星啦。大家今日初到貴境，我循例都要向各位介紹下呢一行嘅行規嘅。我哋標局食嘅係4方朋友嘅飯，所以你哋去到邊一度都要記住合吾呢句標號。吾者自己也，合吾者即係話與自己相合之人也。呢句標號嘅意思即係話朋友啊朋友，我哋知標今日初到貴境，希望各位朋友多多包涵。3掌櫃同埋4掌櫃想請你過去帳房，下馬問前程喎。佢真係咁講？係啊，3老爺話要訓練新標師，仲要訓練到日落西山喎。呢個三叔分明有心避開我哋，我真正去揾佢。二哥，你去揾佢都冇用㗎。嗱，三叔咧出咗名係智多星嚟㗎嘛，你去到佢一樣有辦法耍走你。普天之下，你一個人使得喐佢啫。做我哋標師呢一行，最緊要就係識得我哋係同乜嘢人打緊交道。賊啊！賊就分3種。第一種地踎流民，即係嗰啲臨時拉雜成軍嗰啲，我哋就叫做3槓子。第二種就係嗰啲真正落草為寇嘅山寨頭。咁如果遇到山寨頭咁啊點啊？一嚿頭，梗係同佢打過啦，唔通同佢講到日落西山啊？你哋幾個幫我練騎射，你2個去備馬，其餘嘅去備戰。快啲去，聽話聽話，快啲去。係一嚿頭。你啊真係叻㗎啦！太平盛世咧，你喺度扮高深，一有起事上嚟咧，你斯斯縮縮，家陣仲利用班新丁啊！我唔係，我教佢哋㗎。係你教佢哋？你企喺度做咩？你2個侄咧喺帳房等緊你啊！係咩？係啊！唔醒起添。三叔，請坐，坐。天口慶啊！我低飲啖茶，潤下個喉嚨先啊！你2隻嘢鬼馬啦，識得揾你3嬸過橋啊！三叔，我真係日夜奔走，先收得嗰1成欠本翻嚟。如果唔係迫於無奈咧，我都唔敢驚動你老人家。係人都知啦，三叔咧就係生神仙，在世諸葛孔明，智多星。夠啦！老實講，辦法我諗過好多，但係冇一條管用嘅。我只能夠贈你8個字：明槍易擋，暗箭難防。多謝三叔贈言，但係三叔可唔可以講白少少？所謂明槍者，就係一班標師。我相信佢哋更加不滿你都有能力對付。
至於暗戰嘞喎，阿中份人魯莽，你知嘅。佢哋而家可以諗到分3年攤還，仲可以收買人心，背後一定有高人指點。咁邊個係嗰個高人？呢一支係棉女針，冇咁容易揾到嘅。睇下到時邊個唔好彩俾支針拮親流血咯，咪自有分曉咯。三叔啊，咁真係甜啊！當前情況，你就係一個過河卒，只可向前，不可向後，否則萬丈深淵。至於呢局棋贏與唔贏，就睇你嘅好彩與唔好彩啦。嗱，咪話我唔提醒你啊！你點樣強硬追逼都好，但係千萬唔好搞出人命，否則神仙都幫你唔到啊！咁啊弊啦！而家冇得翻轉頭，又未必成功，仲要避免搞出人命。唔係啦，三叔，而家論輩份，你僅次於大伯；論人望，個個都佩服你嘅。不如就由你出馬，你去追債，你講一句好過阿志講10000句啊！哎呀，啲唔係好舒服，梗係啲茶涼一滯啊！我要去一去茅廁啊！去一去茅廁。喂，三叔，根本冇飲過。阿爹，涼餐我翻嚟啦！第一日翻標局有冇人蝦你啊？梗係冇啦，負責教我哋嘅三老爺同埋殷教頭都不知幾咁好啊！尤其是係個三老爺啊，好鬼馬嘅佢。啊係啊，今日標局翻咗啲燒肉俾我哋啊！哇，沙梨篤嚟嘅喎，點解有嚿燒肉嘅？今日有標出啊嘛，標局上上下下都有燒肉分。所以話大標局即係大標局啊，出手零舍闊綽嘅。喂，呢個，哎呀，窿啦，掛住講。窿咩啫？我一路搞住噶嘛。如果唔係及時掹條柴出嚟收細個火，咪窿咯。好心你做嘢上心啲啦。呢個大大話話可以整成30-40粒鐵打丸㗎，一粒2文錢，窿咗你又唔見幾多錢啊？就算真係窿咗啊，我最多賠翻錢俾你咯，咁得未啊？爹啊，你有錢賠好巴閉咩？我聽日要將呢藥丸交俾人㗎，窿咗交咩俾人啊？做生意啊，最緊要講信譽，做壞個招牌揾鬼幫襯啊！你係越扯越遠啊！我費事同你講啊！你中意窿飽佢啦，我揾窿捐啊！爹啊！阿爹啊，做咩坐響樹啊？天口涼啊！嚟啊，陪我入去食燒肉啊！啲燒肉皮凍咗唔脆噶啦。對住你一涼啊！我食咩都背脊骨落啦！阿爹啊，咁掛涼啦！啊，我真係唔明，你阿娘點解變成咁樣？雖然話以前都唔係點樣溫柔，但係都唔好似而家咁樣橫斑斑，少少事就無理取鬧，簡直係不可理喻。阿爹啊，其實阿娘佢都好辛苦㗎。你諗下呢幾年啊，我哋響度開檔走標，根本就揾唔到食。阿娘又要養家，又要揾錢孝敬班肉卒，等阿哥響裏邊可以食好啲。呢個擔子咁重啊，俾住係我啊，心情都唔會好啦。我明，所以我咪盡量唔同你阿娘計較咯。但係你阿娘嗰份人啊，你越遷就佢，佢就越得寸進尺，硬有激到我發火先安樂。我知啊，一係咁啊。嗱，如果阿娘再發你脾氣咧，你就扮睇佢唔到，唔好理佢，唔好望佢，淨係諗阿娘咧點樣對你好，點樣服侍過你，你不停諗佢嘅好處，咁自自然然啊，你就唔會嬲阿娘，唔會想同佢嗌交啦。好啦，阿爹聽你話，你話點就點啦。教我啦！哎呀，你瞓夠未啫？起身啦！喂，出邊嗰班標師啊，個個嚟晒還錢啊！你瞓少一陣晏覺會死嘅咩？唔係啊嘛！大伯，你講住去邊啊？我睇下邊個出賣我啊，走嚟還錢啊！唉，又為咗追債嘅事。你又趕住去邊啊？我趕住去揾阿子，我留張欠單未俾佢啊。
咩咁單嚟㗎？哦我嚟睇下啦。點啊咯？我代表標局同埋大掌櫃，多謝你。四掌櫃你嚴重啦，欠債還錢應該嘅。人睇啊！二掌櫃，大家嚟還錢啊？係啊。二掌櫃啊，四掌櫃講嘢唔係冇道理嘅。我哋問標局借咗錢，冇理由唔還嘅啫。啱啊！欠債還錢，所以我都打算嚟還錢。我仲連我老婆同埋外家借嗰啲都一次過還埋。阿志啊，我哋欠標局幾多錢啊？我大哥。唔該。二掌櫃，你本人欠標局3200兩，大少奶1300兩，而你樂獎古玩店欠4800兩，合共係9300兩。好，銀票好快奉上㗎啦。不過喺還錢之前，我有3個問題想請教細佬你。問啊。第一，欠債係咪一定要還錢咧？係。第二，係咪無論親疏厚薄，一律一視同仁？就算大掌櫃借咗錢，我都會攞住張欠單去收數。咁好啦，咁我要問第3個問題：點解呢個女人可以唔使還錢？邊個女人唔使還錢啊？曾燕娥？邊個嚟㗎？未聽過嘅。熟喎，好熟。火陽紅個老婆咯。阿嫂嚟？一共爭1000兩啊！阿二掌櫃點解張借據喺你嗰度嘅？四掌櫃啊，呢張借據係我從來都冇見過呢張借據。冇見過，我喺你房度抄到嘅。你分明就幫火陽紅掩飾，你唔好合起份人喎！得啦，你兩個唔好喺度扯貓尾啦。你呢份人根本就兩面三刀，厚此薄彼，講一套就做一套。呢頭咧日日對我哋催逼窮追猛打，但係對自己親信個老婆咧就蓄意包庇。呢啲叫咩啊？叫偏私咯！大家話咁樣公唔公道啊？梗係唔公道！既然火陽紅個老婆都唔使還咯，我哋使唔使還啊？梗係唔使還啦！四掌櫃，我哋唔好啦！你哋聽我講，你哋聽我講，我可以發誓，四掌櫃根本冇見過張欠單，我亦都唔知道我同邊個借錢。有裝有證啊！想狡辯啊？你放心，我贈票局一定會還。四掌櫃，你俾1晚時間我，聽朝自時之前，我哋將爭票局嘅錢全數清還，1文錢都唔會爭票局。群影中渴望上天多讚頌，若權力倚重，世上誰亦會心動。迎風不怕路途崎嶇作弄，名譽在天上流動。道別才遇上，伴隨着思鄉，路遙別方將寄望天上，日夜尋路向，正如大海中找到鏗鏘，直到天亮，多少風雨上，亦自強，得不到拍掌。